Hello，我係輝哥仔。咁上一條片咧就講到我去深圳睇屋啊，睇咗幾間之後都係覺得小區比較好少少，裏邊嘅間隔或者出邊裝修啊都係小區比較適合我呢啲帶住小朋友一齊住嘅人。咁我哋今日就繼續跟住一個中介去睇屋。咁呢個中介咧上一條片都有講過話，有細路嘅就盡量唔好揀新房啦，同埋要揀翻小區。但係咧第一棟感覺都唔係小區風格嘅屋嚟嘅，其實有啲似酒店，然後改建咗咁樣，好似個大堂應該有個櫃台咁樣俾人入住，同埋都冇嗰啲人面識別啊，或者要拍卡先可以入到嚟嘅地方。咁因為一入到嚟咧，陽光係幾猛嘅，因為有個大露台，個景咧都算幾開揚嘅。但係個廁所咧就要經過個露台行出去先可以去到，包括隔離嗰個廚房仔啦，所以整體嚟講咧就個間隔係怪怪地嘅。这个住的真的是舒服，这多少4080。这边是去林芝地铁坐地铁，这边就是村口，然後那邊就有個商業中心，就離村口比較近。佢話呢度係個村嘅入口啊，所以望到裏邊呢個露台出邊都係大部分係城中村嘅位置啦。唔知個衞生情況會唔會比較差少少？同埋其實留意翻個廁所嘅位置啦，係同個睡房拼埋咗，隔咗一埲牆嘅啫。咁可能瞓覺嘅時候會有啲樓上樓下嗰啲沖廁聲啊，可能就唔係咁好啦。或者更加差嘅情況係會有啲異味啦。咁就嚟睇第二棟，但唔知點解咧，又係好似酒店入邊入到嚟得一部 lift 咁樣搭上去嗰種，唔係講好話要睇小區嗰啲屋嘅。不過嗰陣就覺得啱啱睇屋咁睇多幾套都唔緊要啦，嚟都嚟到咯。咁呢個就係一房一廳啦，但係咧一望一望左邊呢度廳呢度又放咗一張床喎，成個感覺就好似俾人趕咗出嚟，可以喺個廳度瞓咁樣。同埋一個地方多唔多層咧，其實你睇一睇個窗咧就知道。因為窗出邊咧係抹唔到嘅，呢個位置咧都係對住大馬路啦，始終人多車多都會有啲雜音㗎啦。咁其實一般見到多層嘅我都唔會再諗㗎啦。再嚟就係睇下一棟，呢個係單間啦，但係咧留意到佢對面已經係一個工程啦，跟住隔離鄰舍仲喺度裝修緊。個熱水爐咧仲喺個馬桶正上方嘅，咁條管咧可能要扯出嚟咁樣沖涼，就有啲實際操作嚟講咧唔係咁順手。呢個位啊，雖然唔係對住大馬路啊，但係其實已經聽到好多車嘅聲，跟住諗住試下道門隔唔隔音啦。結果佢都係啲好簡陋嘅普通玻璃門咯，係完全只可以隔咗一細陣咯。就嚟下一間，又係呢個酒店款大堂啊！呢間喺個 lift 門口。這個裝修行嗎？單間 feel，但係間咗一個廳仔出嚟。
呢種就我覺得寧願唔好揀。這個多少？同埋佢帶我睇嗰啲咧，好多個 WiFi 都係就咁扯條線出嚟，就咁放喺張台度。我覺得打理起上嚟就唔係咁容易，有啲阻埞。咁呢種玻璃都係阻唔到啲聲。雪櫃細細個，講真呢種屋咧真係同單間小區款嘅話係差唔到好遠啊，就可能差個幾百蚊、1000蚊咁樣。咁我就唔會住呢種咯。再嚟另一間係行過去，就喺隔離，都係咁樣直接行入嚟啦。個安全性就相對冇咁高。如果俾人跟住入咗嚟嘅話，都唔知。佢話呢度細路仔唔租添。咁其實係咪大家我嚟睇小區咧？我都係唔係好知嘅。我自己就唔覺咯。呢種咧就唔知點解，我覺得佢好似係嗰種有甲醛嗰啲房，全身冇人住過。OK， 又係多層啦，嘈啦，也是3400 WiFi 放台面啦， 3200大馬路。咁好啦，呢度咧終於帶咗我去睇一個小區。但係結果個 lift 咧一開係新小區，好多工程都係做緊啦。可能係棟樓起好咗，但係咧啲小區業主仲要裝修個屋裏邊，所以咧嗰啲電梯啊同埋條走廊咧就嗰啲防止刮花嗰啲牆紙咧就全部都未拆嘅。跟住一出咗嗰部 lift 咧，心諗好大陣嗰啲油漆味咯。又係夾硬間咗一間房出嚟啦，對面係個工地，跟住隔離左右成棟樓都喺度裝修緊，相信都係新家私啦。新裝修就最驚有甲醛嘅。這個多少3380。3380，尤其是係第一手住落嚟咧，就會特別平嘅。有機會係想慢慢住人入嚟，跟住散咗啲甲醛佢先。再睇下同一棟另一間，可以見到其實啲灰塵連到門都咁樣。跟住呢個係個複式仔啦。但係到咗放床呢個位置咧，就好細啦，同埋好矮咯。跟住唔知點解有條通道行入去，然後裏邊係嗰啲排氣管咯，抽油煙機啊嗰種。咁如果小朋友醒咗爬咗入去，其實都幾煩嘅呢樣嘢。清潔都唔知點樣清潔，隔音又隔唔到。整體嚟講，呢個小區我覺得都係唔適合住咯。就算係都可能要等5年左右，咁就都係間咗一個複式。不過唔知點解咧，佢個裝修有啲似嗰啲小朋友玩嗰啲水滑梯兒童城堡嗰種啊，有啲搞笑。跟住嗰啲洗衣機啊、雪櫃啊，都喺度攝晒嗰啲罅裏邊咯。洗手盆下邊係個洗衣機，然後個樓梯下邊係個雪櫃。呢種就有啲奇怪咯，感覺可能比起香港更加物盡其用，係地盡其用。跟住張床好細啦，薄切切咁嘅，好多複式嗰張牀咧都係好矮嘅，基本上可以話冇咩床嘅承托力，純粹就係為咗睇落個天花板唔好太矮咧，就張床都要放薄啲。整體嚟講咧，最後就揀咗嗰個白石龍小區裏邊4300嗰間屋啊。跟住咧，最後就傾到去4100啦，咁另外仲有管理費、水費、電費。跟住網費都要自己申請嘅，咁就冇煤氣啦。咁起碼嗰棟嘢係對住個平台景啦。嘈嘅話應該都唔會嘈得去邊嘅，除非嗰啲地鐵開始起嗰啲工程咧，咁就可能會有好大聲。
咁之後會再分享下喺大陸租咗屋之後有咩要做啦，屋租、管理費、電費、水費點樣交，網絡點樣申請，同埋會去做埋嗰個居住證嘅。咁大家如果想知道呢啲資訊嘅話，就可以 follow 我，同埋喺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